最後一種叫做真實真。佛陀絕對係真實，好真實嘅真道。咁我哋講地藏菩薩現咩相咧？係咪現比丘相？係嘛？比丘係咪真寶啊？咁地藏菩薩係咪真實真寶？肯定啦，呢啲最佳嘅真實真寶啦，係嘛？佛陀喺呢個世間付足將世人天眾生付足於佢，直至到將來阿逸多成佛以嚟六道眾生顯現無斷，交晒俾佢。真實真寶能夠通達三藏，能夠以佛法化度一切眾生，辯才無礙，能夠因應住一切眾生嘅根基，教化佢哋契機之法，安立佢哋喺修行道路上面永無退轉，能夠證明佢哋，能夠受記佢哋。咁呢啲真寶難可證明，見到你都唔歸依，冇理由啦。但係我哋歸依要記住一樣嘢。有種拜師學藝嘅心，歸依要有一個心態就係我入學校讀書，我自今日後我就以呢個老師作為我參學嘅老師、接引嘅老師，去學我嘅根本導師釋迦牟尼佛教我嘅嘢，因為我唔識啊嘛。我呢個老師識啊，佢教我係嘛？然後就睇下我跟呢個老師，我到底學到乜嘢嘢？歸依學佛。係咪同樣重要？同樣重要。淨係學佛唔歸依唔安全，淨係歸依唔學佛冇作用。同唔同意啊？我哋既係歸依，能夠歸向依附到最宇宙間最圓滿嘅智者，佢喺呢個人生當中遺留落嚟嘅經律論最好嘅寶藏，我梗係想學啦，係咪啊？我哋要用一個雪亮嘅眼睛睇清楚佛陀嘅真貌。睇清楚佛法嘅真貌，然後認識自己係乜嘢根基。一間學校嚟講，小學、中學、大學，我想問邊班最威啊？啱班嗰班就最威，唔啱班咧就唔威，同唔同意？所以我哋要記住一樣嘢，唔好對佛法妄起分別。實地嘅大菩薩，佢唔會睇輕視小學生，唔會睇唔起中學生，係嘛？我哋記住，我哋對佛法當中要平等恭敬。只不過我哋對住唔同嘅學生，佛用唔同嘅方法，因應住佢哋嘅根基，安立佢哋嘅行為思想，然後慢慢循步漸進，直至佢哋成佛為止。所以咧，都係接引眾生嘅法門方法嚟。三藏十二部經其實裏面所講嘅內容道理，都不外唔能夠出嚟頭先我所講嘅呢三乘教法。學佛嘅人，如果能夠正確認識佛、正確認識法、正確認識真三寶，並且以真假誠唔係應酬嘅善恩盡嘅心，好正確嘅發心，全心全意去歸依供養禮敬三寶，積極喺自己嘅人生裏面止惡行善，親近善知識，勤習佛法，實踐佛陀嘅教法，活用於世間。呢個人唔理佢幾弱智幾低能，絕對係一個真正嘅真正佛子。唔理佢初發心嗰陣係嘅根基幾薄弱，佛已經睇到佢成佛嘅成就嘅樣。所以喺學佛當中咧，我哋唔會計較任何人嘅起步，亦唔會去議論任何人嘅失敗。咁我哋學佛嘅期間有冇失敗過？梗有啦，失敗咪失敗咯，唔錯得嘅咩？好似我哋唱歌走音啊，唱錯咪唱錯咯，唱錯點啊？唱歌咯，係咪啊？你唔好唔唱就得啦，係咪啊？學佛有一個最犀利嘅一樣，勤心莫退，唔好退心，但係唔好放縱自己。不過唔好逼死自己，自己做自己嘅好學生，自己做自己嘅好老師。下一個我哋會全力去講呢個十惡業、十善業。到底當然我講十惡業、十善業咧，
有好多巧妙嘢喺度，同你哋一般認識嘅十項業、十善業咧係有好多唔同嘅嘢喺裏邊。當我哋聽完晒之後咧，你要去圓滿佢咧，原來一啲都唔困難。嗱，我唔係講俾大家聽係乜嘢點解，我係話俾大家聽用乜嘢方法係你輕描淡寫就圓滿呢啲咁嘅行為。呢樣嘢先係好值得大家咧攞嚟咧作為參考。好啦，咁今日時間所限咧，我哋到此為止。